我哋要講下我哋今日嘅感受。今日真係一個非常之好彩嘅一日啦 Yes 所有嘢係完全係好 smoothly 咁進行啦，然後成件事係令人非常之開心咯。其實我哋落地感覺好幸福咯 Tromsø 嗰下已經係好幸運咯，我覺得。首先我哋住咗間咁靚嘅 Airbnb 呢間啊， Airbnb 真係要強烈推薦，好靚。係頭先個 host 最問我食唔食雪糕。呢個唔係重點，你唔好因為呢樣嘢然後覺得人哋好好先首先得㗎。第二樣嘢，佢嗰度有好多 body oil，佢都呢個都唔係重點，佢個 conditioner 好好聞啊！佢個味。佢係成間屋都係好靚好靚，係執得好企理，好乾淨，係非常之感恩，好靚正，好，睇下先，好正，好靚。係啊，即係我哋仲要係，即係佢成間屋我哋都佔一半咁樣啦。然後平時我哋都唔會見到個 host，係咁啱我哋今日佢過嚟到，已經我哋撞到佢，咁所以我傾咗兩句，係非常之 friendly。哇！跟住我哋今日開頭，我哋就化咗好靚嘅妝啦，呢個係一個好值得感恩嘅嘢，好 grateful 咯。我化咗個好靚嘅妝，我哋揀緊節目好靚。真係我打開咗新世界大門咯，原來假眼睫毛可以將你嘅眼放大成倍咯。之後我哋都去咗首先係公園啦，個 park 有啲咩 grateful 啊？我覺得你講先啦。我覺得個 park 我哋去到個 park 冇意外就好 grateful 一件事咯。真係好風，佢吹嘅風好凍咯。但係我覺得我睇到啲海水係有深淺變化顏色咧，有啲係真係碧綠色咁樣，我覺得好靚咯呢樣嘢。跟住仲有玩咗個好奇怪嘅千秋咯。好奇怪，咁我覺得影啲相都幾好睇，即係我個劈音係咁樣啦。咁但係 anyways，但係佢係好好睇咯，都好好睇。之後我哋就好成功去到市區啦。嗯，之後第一步去咗個海鮮入唔面。係啊，我哋仲去咗廟師人啊。個廟師人廟師人個燈光好好睇，影得我哋好靚女。anyways，所以 lunch 之後 lunch，我覺得 lunch 係更加 grateful 一樣嘢係，佢竟然3個好好 set 食得飽咯，即係全部都係我覺得佢係好細份啦，但係原來5餅2魚嚟嘅咯。食完之後咧，真係好飽咯。唔好意思，呢個形容詞真係好我正。想係咪咬咗幾多筆嘅乾咯唔好係咪？我未到。 ？cut 咗呢段唔該。然後之後好靚啦，係啦，好靚啦，好靚都好靚啦。然後我覺得最 grateful 一樣嘢係，我覺得個湯其實真係幾 OK。佢嗰啲青口好好食啊！佢個帶子係有 surprise 到我哋兩個。佢係甜㗎啦，係真係好清甜咯。佢入邊唔係一絲絲，佢係入邊係嗰隻滑捋捋嗰隻感覺㗎。係係有少少刺身嘅，其實係有啲。好好食啊！如果佢刺身一定好好食咯，如果帶子。其實青口都唔差咯，佢青口係好 fresh 咯。我哋得一個係臭臭地。嗰個因為佢上面已經俾嗰啲係咪唔知咩啊？寄生咗。寄生咗，完全開唔到，跟住入邊已經爛晒，就腥咯。但係 whatever，我覺得整體係非常 good 嘅。我 grateful 一樣嘢，個腥嘅係唔知齊食嘛，我真係。我冇撞親個頭。多謝你啊！然後之後我哋下一步就係去去咗市中心，跟住 library。係啦，去咗 library 咁樣，我覺得個 library 係好靚。係啦，個 library 我覺得好嘅地方就係我哋有位坐咯。真係坐咗好耐咯！我哋係因為我哋一大朝早就要起身化妝，跟住我哋再去2個景點先食飯，所以就其實有少少 energy 未夠嘅，要叉電咁嘅感覺。但係有位坐，係嗰度係比我哋差啲，係同埋個 design 好靚。然後就到 milk tea 其實我哋就諗住嗌珍珠奶茶啦，咁兩個都有珍珠嘅，咁然後無端端到我哋嘅時候就話冇珍珠嘞喎，係啦，要煮啦咁樣。係問我哋煮25分鐘，可能25分鐘之後先得，咁 OK，咁我哋就 OK，我哋就係想食珍珠啊嘛，因為係啊，然之後我哋就等啦，咁其實等嘅過程中都好快啦，然後咧無端端我哋過去拎嘅時候咧，佢就送咗個價值75蚊嘅鎖匙扣俾我哋。我覺
係嗰個 surprise 嘅感覺咯，instead of 係嗰個價錢咯。OK， 唔好意思，係我自己嚟。你膚淺啦。唔係咁，但係即係個鎖匙佢好 surprise 到我哋嘅原因係因為我估唔到佢嘅售後服務咁好咯。其實我哋等係冇乜所謂嘅，真係，因為好多時間。但係佢會收鎖匙扣俾我哋做保I'm very 箱。sorry about that，跟住 you can choose one 咯，咁樣跟住俾我揀咯。係啊。嗰陣時候就oh my god 咁樣，真係好 surprise。所以呢樣嘢係真係會突然間一種幸福咁樣嘅感覺咯。係，仲要個奶茶都好好飲。係。我飲好曬，有去奶蓋，佢舐晒咯。舐晒。佢係個好貴㗎，攞住個即係呢個係佢個奶茶杯啦，然後攞住個吸管咁樣搞咯，佢入邊已經冇晒，已經空㗎啦，已經透明，佢仲要咁樣搞。大家如果第時個 Trump 可以嗌嗰個烤布雷嘅珍珠奶茶，我覺得係好飲嘅。佢上邊嘅黑糖係脆嘅啦，好好食。佢嘅珍珠奶茶就 OK，但係如果你唔中意食甜咧，你真係唔好嗌全糖啊，你嗌半糖啊。我中意食甜嘅，我就珍珠奶茶就係要咁甜。甜親啊，冇錯。跟住珍珠奶茶之後，我哋就麥當勞。哦，係咯，麥當勞咯。係啊，麥當勞。我哋亂行咗一陣，係啦，之後就行去麥當勞。係啦。咁麥當勞就冇麥當勞不失咯，不過不失咯。我哋打卡咗麥當勞咯。係。係啦，但係我覺得好感恩嘅就係我哋每人淨係嗌咗個包，冇嗌個 set 咯。冇話因為我要打卡，所以我嗌個 set 冇咯，就係每人食咗個包，然後我哋就去行超市，呢個係重點。呢個超市我哋就上網 search 咗啦，咁然後我哋好幸運咁，我哋亦都兩個都冇染攰啦。我哋係行到去，即係有3間啦 ，Kiwi、Extra 同埋 World Spa 係咪？Eurostar。World Star 係。之後咧，我哋 World Spa 係最遠噶嘛，但係我哋都願意行咗過去啊！我哋諗住買三文魚食，又咁啱咧，佢成日其實小紅書成日都話呢個三文魚賣晒，但係我哋其實見到好多，之後我哋就每人揀一條。然後故事就喺度開始啦。黐線！首先啦，條三文魚好撚好食啦，大家可以見到我哋之前嘅 vlog，翻返睇。跟住個三文魚好食，問題嚟啦，我哋係本來諗住淨係食一條，跟住點知太好食，食咗2條。我有嘢要 add on。我想講，你知唔知我呢一個咧？我之前差啲唔見啦，我黐咗去我件衫背後嘅。係啊！哇！你知唔知唔見咗呢樣嘢有幾大件事啊？我劈音，我個人就會死咗㗎啦，因為我冇咗劈音，我就冇咗靈魂啦。然後咧嗰時我就黐咗喺背後呢個位啦。之後咧咁啱有個中國人咁識過嚟，然之後提我話：你背後有個東西。然後我一掹之後就係我呢個差啲唔見啦。然後我冇事，我還翻去啊！就呢樣嘢係亦都好 grateful 一樣嘢。好，繼續啦。我係金魚，我唔記得咗我講到邊度啦。好，講三文魚，我買咗2條啦。咁我哋翻到嚟之後，沖好晒涼，好舒服，沖好晒涼。然後就開始我哋嘅宵夜，係宵夜環節。咁好彩一樣嘢就係我哋嗰時諗緊買豉油，唔使買豉油，呢度有豉油。雖然佢嘅豉油係美極豉油，但係好好食，我覺得唔影響三文魚嘅好食程度。都係嗰隻油鮮香咯，好好食，勁肥咯，係食到好滯，呢個係重點，真係好滯，係有啲食到最後一啖係反胃嗰隻感覺，因為我哋本來開1條啦，結果開咗2條。係啦，但係因為開咗2條，我哋先會有下一步嘅行動。係啊，呢個係連環效應，係蝴蝶效應啊！之後咧，好啦，我哋。咁因為我哋食好飽啦，咁其實我哋本身咧今日係冇諗住出去散步，諗住早啲休息就算啦。咁但係咧，因為我哋食得太飽，我哋講不如散下步啦。咁樣跟住我哋行動力係 max 噶咯，我真係好感激咧，我哋個行動力係咁勁咯，即係話出去行下咯，好啊，跟住即刻笠件咯，即刻行咯。係啊，之後即刻出門口啦，然後出到去之後咧。我記得唔知就要 payback 翻我哋之前嗰個，就係喺對住嚿雲影咧，睇下係咪綠色。然之後，佢就要係咁樣 show 一嚿雲出嚟俾我睇啦。呢個係綠色。即係話，呢個係咪綠色啊？我就話你香港影都係咁嘅啫嘛。之後咧，我哋今次就發現咗，好似有啲唔對，個雲有啲唔對路啦。識喐㗎。係識喐㗎，對喎，即係嗰隻咁樣咯。然後佢係同埋佢開始係。個雲唔係雲嘅形狀，係一條咁樣。之後我就同思齊講：呢個唔通係北極光？即係我哋就攞咗個手機出嚟，之後就見到一片綠色。係啦，
你會可能會當時嗰一刻會有少少落差，因為你肉眼嘅時候你就會睇到有少少淡嘅綠色啦，但係你用手機影呢，佢係熒光綠色。嗰時咧係咁樣嘅咯，其實唔係好明顯嘅，即係好淡咯。但係呢個手機影出嚟，所以其實睇嘅時候我哋肉眼睇真係唔明顯咯，只係我哋諗住我哋試下，我覺得有啲唔對路，之後我哋開心，跟住就見到係咯，跟住就勁激動啦！我哋係不停咁樣，即係勁青春咯，成件事都係。我哋甚至開始嘅時候，我哋諗住隨便散步，仲要影一兩張奇怪嘅相，好樣衰啊！你唔好攞出嚟啦！然後之後咧，呢個事情就開始發生。我哋嗰次出去嘅時候係10:18，到我哋一講，我哋11點先翻嚟啊，即係我哋差唔多搞1個鐘咯。然後之後咧，我哋就人品大爆發，即係我哋不定轉位啦。之後咧就見到北極光，即係大爆發咯，係。我哋係興奮到咧，我哋第一次即係第一眼見到北極光，跟住發現佢係北極光嘅時候咧，係不停咁樣揾一個暗嘅地方，然後攞手機影佢咯。但冇下。呢個係肉眼睇嘅時候，都係有淡淡嘅綠色㗎。佢真係識喐，然後好淡好淡嘅綠色咯。你到最後真係發現佢係北極光嘅時候，你真係會發現佢係綠色㗎咯。唔好意思，廢話。唔係好意思啊，即係但係睇呢條片，大家唔該，唔知齊講嘢好冇營養。你死開啦！然後跟住我哋係真係好青春咯。我哋係因為我哋住山嘅，我哋住比較郊區嘅地方。呢個又係一個值得好彩，即係我 Airbnb 係勁好彩一件事。首先佢平200蚊一晚，咁靚咁好 service，乾淨，成1000尺喎。然後啲嘢全部任我哋用，真係。然後又係郊區咯，係啊，話出去冇咁靚，係話出去散步，然後因為郊區啲燈光就暗啲，同埋我哋喺半山咧。雖然我唔明點解要奔跑啦，但係嗰陣時候激動嘅心情咧，令我哋由呢一個半山咧跑咗上去咯。呢個斜路係咁樣，跟住車路喺隔離係咁跑咯。佢就哇見到啊見到，跟住係咁衝上去咯。係啊，我覺得真係羽絨都俾我跑出汗。雖然呢個唔係重點啊。即係我哋總之就係，我哋見到嗰下我哋真係覺得好震撼啦。我哋係開心，真係勁開心咯！即係嗰下係覺得好似原諒咗世界所有嘢咯。即係無論之前發生過啲咩，我都原諒晒咯。我好似揾到人生同旅行嘅意義咯。旅行嘅意義就喺呢度咯，發現 unexpected 嘅 surprise 啦，sorry。唔好意思，我開始你同你打交。係啦，真係咁樣啦。我覺得嚟 Tromsø 真係好值得，同埋真係好值得。Sorry， 揾唔到其他字形容啦。但係我真係覺得好幸福啦！今日真係好幸福，好幸福啊！所有嘢都 went very smoothly 咯。係啊，我今日嘅 energy 係全日都係唔係咁樣咯，即係100啦。係啦，跟住跌到去30。沖完涼食完嘢之後，其實已經回復咗好多咯。我覺得回復到係90啦已經。係啊，我睇完北極光，我而家好 hyper 添。依家係爆咗，依家200。真係要記錄下當時嘅心情咯，係好有必要咯。呢個就係叫你隨時帶住個 Pocket Free 出嚟影相嘅。咁我後悔我頭先睇北極光嘅時候冇帶咧。咁算啦，唔需要後悔嘅。咁啊係，呢樣嘢肉眼睇到真係好震撼咯。就算我冇帶手機，我覺得我都係咩嘅，所以可能我哋未必會知，唔係應該都知㗎，但係我哋未必會咁耐停喺度咯。冇錯啦，但係有部手機，你會發現 ，Oh my god，真係去到 Tromsø 北極圈當地，我真係存在過咯，真係睇到北極光咯。Oh my god，好感恩啊呢件事。你唔好再撞咗個頭。Sorry。Anyway，呢一趟嘅旅行啊。簡直係運氣，冇錯。雖然係 day 2咋，但係我已經開始有啲唔捨得啦。我好想仲係留喺我嘅 day 1，好似啱啱到達咁樣嘅感覺咧。我唔係好想走啦，已經唔係好想翻丹麥啦。冇事，你會嚟 Dublin 先啦。Dublin 冇咩嘢令到你興奮嘅咧。嘢食咯，可能嘢食好食啲啩。Whatever. Okay, that's the end of our today vlog. 所以嘅 friend 話咗晒。你想話 that is 咩？That's the end of my presentation.
Thank you for your listening。 Thank you for listening。감사합니다。 ありがとう。拜拜。拜拜。